日呢位寶馬車主過嚟，我哋呢度加裝咗對中音，之後仲改咗我哋嘅大屏嘅車機啦，仲有一個 R2派嘅 DSP， 再加一個我哋嘅超薄低音炮。而家呢，我哋嘅師傅正在施工中。而家呢部寶馬就已經安裝完成啦，帶大家上車睇睇效果。愁緒揮不去，苦悶散不去，為何我心一片空虛？感情已失去，一切都失去，滿腔恨。如果你都想改汽車音響，過嚟音藝揾我係琳琳。